大家好，呢個影片咧會係 Law of Rational Indexes 嘅第4條影片，就會係 Page 6.9 Practice 6.2.2 Part C。先睇睇題目。Assuming that x is greater than 0, simplify the following expressions and express your answers with positive indexes。今次咧就唔係啲數字咧叫你去簡化啦，或者係可以撳計數機啦。今次咧就大部分咧都係有代數嘅題目啦。咁咧 Part C 咧就會係 square root of x to the power 2/3 over third root of x to the power 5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做嘅數咧就全部都係代數喺裏邊啦。咁第一個步驟咧，同之前嘅第2條影片嗰個一樣嘅，其實就係先處理啲根號啦。先處理根號嘅時候咧，咁分子嗰個咧就係 square root 嚟嘅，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做1/2次啦。咁然之後分母嗰個咧就會係 third root 嚟嘅，個第三次方根或者叫做立方根，咁咧就會變做1/3次啦。咁所以咧得到嘅咧就會係呢一個步驟。記得加翻啲括號括住原本裏邊嘅 x to the power 2/3啦，同埋 x to the power 5啦。咁下一步咧就會將啲括號咧拆咗佢啦，將啲指數啦1/2次啦乘入去啦，1/3次乘入去啦。咁呢個步驟咧比較簡單，唔多講啦。咁下一步咧就會將啲指數咧約咗佢嘅，咁咧就係呢個2啊，同呢個2咧就可以約簡，咁咧就得到咧呢一個步驟。咁下一步咧就要注意啦，小心啦。咁頭先咧個指數2/3啦，同1/2次個2係可以約嘅。咁跟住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個次數就唔可以約㗎啦。跟住咧，因為係同底相乘啊，同底相除嘅應該係指數相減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似隔離紅色筆嗰啲咁樣做啦。隔離筆紅色筆嗰啲係錯嘅。咁隔離紅色筆嗰啲人，你有啲我之前教有啲學生咧會係咁樣做啦，將個1/3次同埋5/3次咧就約咗佢嘅，就唔得嘅，因為呢度咧就唔係做緊個次數，唔係做緊乘數啊。我哋同底相除啦，指數係相減嘅。正確嘅步驟咧就應該會係咁樣啦，將個次數咧相減。咁因為咧我分母嘅次數咧比較大啊，咁分子嘅次數咧比較細，咁我就會將分子嘅 x to the power 1/3咧個1/3咧就搬落去減數啦，就會得到咧個正嘅指數啦。咁之後咧簡化做嘅步驟咧就會少啲啦，咁就會變咗做咁嘅樣。好，呢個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做答案啦。咁有冇需要將佢變翻做 third root of x to the power 4咧？呢步驟咧其實就唔需要嘅。咁其實咧就做到呢個步驟咧就已經完㗎啦。咁有同學可能會問啦，使唔使轉翻做根號啊？就唔需要嘅。最後個步驟咧就唔好做啦。咁所以咧睇睇條題目嘅步驟。咁紅色圓圈嗰度咧就千祈唔好咁樣犯錯啦。影片去到呢度。